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原本預告咗琴日出片嘅，咁但係琴日真係太攰啦，出唔到。好多謝大家體諒啊，遲咗一日，把聲都好爛。今日咧要介紹嘅就係千呼萬喚始出來咧，韓國嘅 Anmo Pro 高端居家面部美容儀。咁暫時呢部機咧就只係即係官方咧就只係韓國同香港有得賣嘅啫，而香港咧被承認嘅零售商咧就只有佢嘅官網同埋 HKTV Mall 嘅啫。咁其實唔係貴，咁我又覺得係應該係買正貨嘅咁啦。咁好啦，呢部嘢係點嘅咧？我相信咧，其實如果大家咧即係呢排都有錄，睇我啲鏡頭先，都有即係睇啲網上貼文嘅話咧，都會成日見到呢部機。咁我自己咧就我哋打開佢啦，就咁啦，有說明書啦。咁咧我就覺得咧，好似咧細個咧嗰啲牙痛嗰啲咧，咁就會吊住佢呢個有個蝴蝶結喺個頭殼頂咁樣。咁第一部機啦，咁就有呢部機啦，咁佢就有一個遙控。咁同埋咧呢個咧，我唔見咧官網咧有提及過嘅，仲係有呢個有 pad 同埋叉連線一定有啦，同埋有呢個連接個 pad 嘅嘢，一陣講下點用啦。咁呢部機咧就係點咧？我又要睇貓紙啦，冇錯。咁咧係暫時嚟講咧，韓國同香港都係話只係每人咧限買2部嘅啫。聲稱就係韓國女團同埋魷魚遊戲裡面嘅韓星咧都有用嘅。早排咧就話甚至乎係買到就嚟斷市嘅。咁每日戴15分鐘咧就可以改善個面部線條。其實我都試咗個零禮拜咁。當然就佢係可以日日用嘅。咁當然你日日用嘅話咧，個效果就好似就話會好啲啦。哇，好明顯啊！我呢個蒼人。咁就，但係有時真係懶嘅，因為佢點解咧？因為佢係用 EMS 咧，佢要導電咧，你一定要搽到塊面係全部都係 gel 咁樣咧，我又覺得有啲難控制嘅。咁大家都見到我之前嗰張相啦，我通常就懶到咧呢度塊面咧敷住個 mask，下面咧就搽 gel，咁就一路喺度整，咁啱啱咧整完15分鐘之後咧，就啱啱可以除 mask 啦咁樣啦。咁呢部機有咩特別咧？佢就話穿透率係一般 LED 嘅18倍啦。咁原來咧以前咧我睇翻個官網，以前有部 Anmo 1.0，呢部係 Anmo Pro，咁個穿透率咧係爭好遠好遠好遠嘅。咁佢咧就有3種嘅頻率啦，有低頻啦、中低頻同埋呢個中頻嘅模式嘅。咁分別係乜嘢咧？咁呢個低頻模式咧，主要嘅咧係直接刺激脂肪下面嘅肌肉啦。咁係要嚟咧，你臨出門口之前，哇，塊面好腫啊，立即消腫啦。咁中低頻模式咧就係刺激集中刺激脂肪同埋肌肉，咁就係貨你日常護理用嘅。咁至於中頻模式咧，就係全面刺激皮下脂肪、支持韌帶同埋肌肉層嘅。咁就喺啲重要嘅日子臨近之前咧，即係譬如你結婚啊，下個禮拜咁你就日日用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佢主要嚟講咧，其實個用途咧都係改變我哋呢個輪廓啦。大家睇下我呢條咧，呢個咧，呢嚿仔咧睇唔睇到？其實我睇唔到，你哋睇唔到。跟住呢嚿仔咧，永遠咧，我係用咗成個幾禮拜咧，都燒唔去。我懷疑呢嚿唔係肉嚟嘅，可能係我啲年紀老咗咧，啲皮對。咁唔緊要啦，咁繼續講啦。咁佢係以呢個近紅外線 NIR 技術重現呢個非入侵模式嘅。咁咧同跟住個 point 係咩咧？不如直接就講下咧，咩其他嗰啲喺官網都可以睇到嘅。咁點解咧？佢咧，你一見到咧呢度咧係有啲掣啦，咁可以呢個就開機啦，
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一開機個毛咧係01咁嘅，佢總共咧就有6個毛嘅。咁呢度可以加減個度數啦。下面咧就係轉嗰個燈嘅顏色啦。咁而上面咧就係唔同模式嘅轉變啦。咁點解我哋喺呢度有晒掣？點解仲需要個遙控咧？我都諗咗一陣，直至我真係帶咗上去之後，我發現帶住嘅話，你根本係好難咁操控，咁樣去睇得到。除非你記晒邊個掣係打邊個掣，同埋都可能睇到而家用緊咩毛咁樣咯。咁我一路查 gel， 我哋一路就解釋下啦。咁佢毛 1咧就係auto 模式嚟嘅。咁佢嗰啲燈啊同埋嗰啲頻率咧就會每1分鐘轉一次啦，即係其實就係俾一個比較完善啲嘅護理啦，唔係針對式㗎啦。咁第一個毛咧，我哋係見到佢咧，佢個燈咧係會不斷轉嘅，因為佢係比較全面嘅模式啦。咁 Mode 2咧就係紅色嘅，咁佢紅色 LED 係可以促進膠原蛋白生成啦，同埋肌膚再生，同埋提升彈力嘅。咁佢 Mode 2咧係用緊呢個中頻，係可以強效提拉同埋燃燒脂肪嘅。咁佢 Mode 3咧就係消腫模式，咁佢個 LED 燈就係藍色，藍色通常用喺美容儀，藍色 LED 燈咧就通常係真係去油啊、清痘啊嗰啲，但係佢都係話Mode 3咧係痘痘護理同皮脂調理，但係我又唔明啦，除非我啲痘痘係生喺呢個位啦，如果我生喺呢啲位咧，咁佢點護理我啲痘痘咧？咁同埋 Mode 3佢係用溫和按摩，佢係用中低頻做到溫和按摩同埋快速消除面部浮腫嘅。咁至於 Mode 4咧就係紫色啦，係經絡模式，咁佢係用一個低頻嘅刺激筋膜同埋表層肌肉，促進血液循環。咁紫色個 LED 係可以淡化痘疤，促進肌膚再生。咁我個問題都一樣啦。咁如果我痘疤喺呢度，咁點算咧？咁真係呢啲嘅痘疤同暗瘡先至做到嘢嘅啫。咁Mode 5啦，Mode 5就係強力提拉模式啦。你見佢嘅橙色光咧係可以令到肌膚有光彩啦，提亮膚色，喚醒活力。咁佢個頻率咧，佢係用咗中低頻同埋中頻，佢可以快速消除面部浮腫，強效提拉緊緻，呢個都係我經常用嘅一個毛咯。咁Mode 6咧就係快速消腫模式，咁佢咧係綠色嘅 LED 啦，就可以改善色素沉澱，舒緩肌膚。咁佢個頻率係用低頻同埋中低頻嘅，咁可以快速消除面部浮腫，促進血液循環。咁呢個我就比較少用嘅。咁佢除咗咁，即係你見頭先咧，佢可以自己校嗰啲燈啊同埋頻率嘅，你就可以自己揀選一個你中意嘅模式啦。咁咧紫色嘅燈係可以增強吸收力啦，藍色嘅燈係修護毛孔，綠色係改善呢個飽滿感，橙色係提亮膚色，紅色都係提亮膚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點樣用咯喎，我熄咗佢先。頭先講翻啦，咁其實咧呢個遙控咧就幫我哋戴住嘅時候咧，你睇到自己做緊啲乜嘢啦。咁呢個遙控咧都有個開關嘅，咁你見開咧呢個就開咗啦，熄翻先。係啦，咁樣咧，兩部機同埋嗰個遙控咧都係用 USB-C 嚟插電嘅，咁所以基本上咧就佢唔係用啲特別嘅插電線，基本上就大家都唔會有咩問題啦。插電。咁我首先要搽啲 gel 喺我位，因為呢個面呢個位置咧係都會電到嘅，咁所以我就都搽啦。我唔敢搽太多，因為有一次連續2日咧，有一次我搽咗太多咧，我呢度唔知關唔關事啦。咁因為適逢嗰2日係好乾燥，咁就出咗2粒。
痘痘。咁好啦，呢部機咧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話咧，你戴咗上去之後咧，你係可以 free 兩隻手出嚟做其他嘢嘅。咁咧其實係真嘅，但係咧有啲就講到話好核突啊，整到頭髮。跟住有啲係講到就話你 free 咗兩隻手出嚟啦，咁啊可以去吸塵啊、拖地啊或者整其他嘢。呢個我就覺得難度係比較高少少嘅，因為佢呢個帶咧，如果你有頭髮嘅話咧，始終會跣啊，會移位嘅。如果你做一啲即係周圍走啊咁嘅動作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會跌落嚟同埋移位。好啦，咁我而家開啦喎。咁我就開嗱，你除咗個毛之外咧，我就開毛5啦。我用開嗰個，咁就可以校度數嘅。個度數咧係有1至20度嘅。咁我經常性咧就開到20嘅。咦？係啦，基本上咧，大家就可以留意咧，係做完之後咧，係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改變嘅。我每次做完之後，好啦，15分鐘之後再見啦。好啦，已經過咗15分鐘啦，我插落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個頭髮一定會變顛簸嘅。咁我插落嚟俾大家睇下。我咧唔知大家覺得我塊面有冇尖到咧？嗱，呢度咧雙下巴呢個位咧，呢嚿肉咧，我就用咗好多次咧。我用埋 Mode 2咁，但係嗰度都真係似乎難搞啲。咁但係我每一次咧用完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咧，我呢兩邊面咧係真係削咗嘅。咁有時我好貪心啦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啦嚇。用完一次 Mode 5之後咧，咁我就會用個Mode 2嚟做提拉模式。咁每次咧用完之後咧，呢個照鏡呢兩邊面好明顯係凹咗落去。嗱，我冇比較啊，我自己睇唔到。頭先啱啱拍片嘅時候，塊面同而家拍片咧，同埋而家整完之後咧，有冇削咗落去？咁我自己喺屋企睇咧，照鏡咧係好明顯。跟住嗰種削落去嘅程度係，我覺得都係唔好咁過分啊，削到好似個骷髏頭咁樣咯。咁如果大家問我咧，呢個 Anmol Pro 咧係有冇用咧？我係覺得係一定有用嘅。不過其實咧就用起上嚟咧就比較麻煩啲，因為一定要清潔，同埋咧你落咗 gel 咧，呢啲佢下面咧都為咗調節嗰輪廓角度咧，佢有個彈弓位嘅。咁有彈弓位咧就會攝咗啲 gel 入去。每次咧你就一定要抹得好乾淨啦。咁要用濕紙巾嚟清潔啦。如果唔係啲 gel 喺度咧就綠刺刺咁樣啦，先至好收埋佢。咁呢個咧，我頭先講咗啦，有一個隱藏嘅玩法係咩咧？我見官網都冇講嘅。咁佢寄嚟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，咦，有一抽電線同埋一抽呢啲 patch 咁樣啦，有4塊咁樣啦。咁原來咧，我睇翻入邊嘅說明書啦，原來咧佢咧呢度除咗個叉電窿之外，隔離仲有一個圓形嘅窿，係 for 咩咧？係 for 你將呢嚿嘢插落去啦。咁然之後，你啲好似8樓嘅位置咧，就扣落呢啲 patch 度啦。咁咧，如是者咧，咁咧呢塊係導電嘅 pad 嚟嘅，即係好似你照心電圖嗰啲咧。咁你就可以咧就連接住呢啲 pad 啦。咁將呢啲 pad 黐喺你想按摩嘅地方咧，然之後咧就利用呢部機嘅 EMS 嘅震動咧，即係好似我30年前買嗰啲Osim 嗰啲手揸嗰啲按摩機咧，咁都係咁樣嘅原理嘅。呢個咧就係放落部機度咁樣咯。咁有呢啲 pad 咧，咁就可以你想按摩嘅地方咧，咁當然嘅度數咧，自己就要拿捏得好好嘅，整傷自己就唔係幾好啦。咁如果
大家問我呢部機有冇用咧，我係覺得係有用嘅。咁而且咁嘅價錢咧，性價比咧，相對起性價比相對嚟講咧，都叫做係幾高嘅。咁所以你大家再問我，如果再諗多次會唔會買咧，我都係會買嘅。咁但係就比較麻煩少少。我下次咧會介紹一部 Yaeman 嗰部咧，就會方便好多嘅，同埋我覺得佢都係有效果咁，而且方便咯。雖然係要用手動咁，但係個效果都出得幾好㗎，我覺得。咁我下次拍片咧就會介紹 Yaeman 呢部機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如果我講錯咗啲咩，講漏啲咩咧，就請大家留言提醒我啦。咁都係嗰句，最後的最後都要講翻一句：女人係唔可以懶㗎。